第10題咧同第9題好相似嘅，咁不過咧今次多咗兩個變化嘅。咁先講第一樣嘢先，咁睇題目咧就係揾翻啲未知數代表咩，同埋佢嘅單位啦。咁 A 係 amount 啦，咁單位 mg，咁另外仲有 T 係個 minutes 嚟嘅。咁然之後咧有條式俾你啦。咁但係今次嘅第一個變化咧就係呢度咧 total 有4個英文字母嘅，咁但係咧我淨係俾咗其中2個你啫，另外2個咧係未俾你嘅。咁所以咧我今次俾你嘅嘢就係俾咗2個 case 嚟嘅。呢個咧係 case 1，呢個係 case 2。咁2個未知數啦，要2條式聯合去揾啦。咁而家有2條式啦。咁第2個變化咧就係今次咧 case 1咧係冇俾時間你嘅。咁但係咧我俾咗 at the beginning 你。at the beginning 咧大家要知道咧，佢隱含嘅意義咧就係 t 等於00。好，咁開始計啦，用翻第一個 case 先。when t 等於0嘅時候咧，個 a 咧會係12.6嚟嘅。咁所以代翻落去啦，12.6等於 m9.4 減 k 0次方。咁啱咧 k 嘅0次方呢個 k 會消失嘅，咁所以直接計到 m 係 1.5。咁然之後咧再用翻 case 2，t 係5啦。咁記住留意翻咧，時間好多時咧會玩埋個單位嘅。咁但係今次都係 minutes，咁就唔使轉啦。a 咧就會係10.4，咁就代翻落去10.4等於 m 計到啦，係 1.5 嚟嘅。9.4啦，減 k 嘅5次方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計到 k 係 1.20嚟嘅。咁今次係3個式式啦。咁要留意翻咧，就係我哋平時咧，我哋 k 會留翻個準確值去俾 b part 用嘅。咁但係今次咧，題目講咗 b part 咧用個 round-off value 啊，咁我哋又唔使留準確值啦。然之後咧，佢又話啦，今次咧我哋由3分鐘去到10分鐘嘅時候咧，個 percentage decrease 係幾多？咁 percentage decrease 咧，咁最簡單嘅方法咧就係揾個 percentage change，咁喺隔離計啦。B part percentage change 咧就係新減舊除舊就係100% 啦。咁新咧就係10分鐘，即係 t 代10啦。減翻舊，再除翻舊，乘翻100%。咁提翻大家撳計數機咧，小心啲。咁咧撳計數機會出到負數嘅，負58.2%。咁咧就正正符合我哋嘅預期啦，就係個 decrease 嚟嘅，負數係 decrease。咁所以最尾咧寫翻題解個 percentage decrease 啦，就係58.2%，咁啊3個式式。